呢7嚟嘅癌症個過程。咁喺2016年咧，65歲。咁保險公司咧就話你65歲啦，你有一個免費嘅檢查㗎，你屙督尿就得㗎啦。唔使拎大便啊，屙督尿就得㗎啦。咁我俾咗佢去化驗公司，俾咗拎咗上去。2個星期之後咧，就打電話俾我，阿陳生，你最好去醫院嗰度檢查一下，即係你嘅小便嗰度有血，因為小便有血你係睇唔到嘅。咁有時大便咧都要留意下自己嘅大便有冇血，同埋正唔正常。如果佢好似支原子筆咁幼咧，你就小心啦。即係唔係靚嘅咧，就要留意啦。經常想急但係去唔到，好鬼煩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就用咗3萬蚊去港安醫院嗰度咧，就檢查係呢個照鏡。咁一出個結果出嚟咧，就係3期腸癌。咁佢就通知我，我哋嗰個手術室咧啱啱裝修緊，你自己去揾其他醫院啦咁。後來朋友介紹我去播道嗰度嘅私家醫生咧做手術，20萬。咁咧喺個微創開咗幾個窿咧，就切咗一條一尺嘅大腸出嚟，1個禮拜翻屋企。咁呢個咧就個過程都唔係咁辛苦嘅啫。咁但係咧呢個醫生咧就俾封信咧，係要去伊利沙伯嗰度繼續保養嘅，係要清除嗰個癌細胞嗰個過程。咁咧裏邊咧嗰個要做咧就係要做8針，要打8針。咁打嘅過程咧就係由有幾層樓嘅，3層樓嘅，坐滿晒人嘅，好似人哋大陸啲按摩椅咁啊，個個坐喺度咧，就吊針滴3個鐘嘅。咁樣咧，嗰個說明書咧就係講明你要着2件褸，好凍啊！即係嗰度唔係話冷氣好犀利喎，係你自己個針造成好凍嘅身體。咁好多咧，第4針之後咧就甩晒啲頭髮，手指腳趾黑晒，好辛苦。但係好奇怪喎，我可能因為食緊新Fighter咧，冇呢種現象。咁喺呢個全部個過程咧都好順利，完咗之後咧，就最重要嘅咧就係心理狀態，就係將公司啲嘢放低，千祈唔好又話要處理啲乜，處理啲物瞓都瞓唔到，咁咧就真係好容易瓜老襯嘅啫。咁後來最近呢2年驗血個關於大腸癌嗰度咧，已經冇癌細胞啦，同埋咧精神狀態都係 OK 嘅。